咁佢話你要開刀，咁啊攞咗子宮啦、卵巢啦、盲腸都攞埋，有個網嘅腸嚇淋巴。咁點啊？我一邊有癌症，咁我而家要切除一邊啊？咁點啊？咪好奇怪！如果你切除一邊，你做一個袋，一邊就永遠都係幾挺嘅。咁你真嘅乳房咧就越嚟越跌嘅喎。咁你就係兩邊唔平均嘅。好啦，咁你話兩邊都切除咩？扁晒啊！咁我又有拉嘅喎。我同阿蘇兩個都係2次癌症嘅患者啦。我哋都係一個好好嘅病人，就係我哋從嚟唔會花時間喺度即係諗點解啊？點解我咁唔好彩啊？其實患病冇人解釋得到。我係過我每一日都好似今日係我最後一天。我身邊唔會有任何人可以令到我唔開心嘅。咁姐姐，我知道咧，你咧先後2次患癌啦。係。咁你初咧點樣去發現你嘅子宮癌㗎？講起上嚟真係好特別嘅，兩個都係。呢個係因為我個女咧翻嚟係由倫敦翻嚟香港，咁跟住佢28歲，咁佢就話英國政府咧28歲就可以去做呢個子宮即係 smear test，係啊檢查。咁佢話我可以唔使錢去做啦。咁我心諗。咁我哋翻到嚟香港啦，咁算啦喺香港做啦。咁媽咪都好多年冇檢查啦，咁算啦就香港做啦，咁咪俾錢咯。第2日咧個醫生就打電話，胡姑娘就話醫生話要見你啊咁樣。咁就結果發現咗自己原嚟係有咗呢個一個腫瘤咁樣。咁佢話你要開刀，咁你要開刀咧，你就攞5樣嘢咁樣。佢話攞咗子宮啦、卵巢啦，仲有死啦，仲有咩啊？盲腸啊，盲腸都攞埋，有個網嘅腸嚇。仲有一樣唔記得咗，淋巴。淋巴即係附近嘅淋巴都切除。係啦。咁我話點解關個盲腸咩事？佢因為呢個係一個惡性嘅 tumor咧，佢如果佢好 aggressive 嘅。咁佢如果翻轉頭，佢好中意匿埋呢啲，即係我哋基本上咪喺呢啲範圍之內啲嘢有關嘅，我哋全部都要攞走嘅，咁咯。咁我其實係到年初4，我已經開咗個刀，跟住我就已經攞咗5樣啦，攞咗5樣嘢啦。咁樣跟住咧，佢又話你要做化療同埋電療，咁所以我又知道成件事做完啦，我係1個星期之內嘅。即係未開始化療，但我已經知道咗呢啲咁嘅嘢嘅。我聽到我 confirm 咗有呢個病嘅，即係有呢個tumor嘅。咁我望住個醫生，我又即係我就有少少一片空白。但係我又冇喊，我又唔係好似做戲嗰啲咁樣。咁點啊？點解啊？或者係死啦？我咪就嚟死啊！我全部都冇問呢個 question。我淨係你叫我咁，咁係佢話咁，我咪即係咁咯。但係我冇喊啊！我意思想講，我哋人好容易喊㗎嘛。係啊。通常呢啲係咪會好驚好喊啊？我冇，我完全我唔知，我係反應唔過嚟，因為點我就冇嘅。我反而擔心呢一樣嘢。我哎呀咁要過年啦，年初3要喺醫院啦。咁我快啲去修甲。修甲竟然最重要。咪要過年啊嘛。靚咁。我要過年啊嘛！你年初3先嚟醫院啫，咁我終於要過年啊嘛。咁我就嚟修甲，咁就準備好自己過咗年，我就其實冇乜人知我呢件事，我淨係我個女同埋阿蘇同埋個芝林知道呢件事，冇人。in fact 我個女我都冇講，我冇講俾我女哋，係啦，係唔知，我妹妹個個都唔知嘅。咁呢個第一個經歷就係咁樣已經去到面對呢個開刀嘅樣嘢做好晒，跟住我係做咗第1次化療先至離開醫院嘅。咁但係你會唔會都好擔心你女知道，或者你身邊啲人知道你係一個咁大嘅事？我刻意唔講俾我女聽，因為我知道佢一定會好擔心，咁佢一定會翻嚟香港啦，就肯定噶啦。咁我覺得我喺嗰個時候咧，我就要自己，我覺得我要好專注呢個對付呢個情，即係呢個嘢。咁如果佢翻嚟咧，我仲會掛住佢，係咯，我覺得我就哎呀，咁你爺要嚟醫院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即係我情願你唔好知，你又唔好擔心，你又唔好翻嚟。作為一個病人，好緊要嘅一樣嘢咧，就係你要自己盡量要，即係點講啊？要將佢淡，即係個心情要放低少少。點解咧？因為屋企人肯定咧，佢哋特
第一個時間咧，佢哋係會好擔心啊。但係其實你明白嘛？當你生病嗰陣時咧，其實除咗醫生嚟幫你治療之外咧，你任何人啊都其實幫唔到你任何嘢嘅。就喺嗰個時候咧，其實你係 focus 咧，即係配合即係接受嗰個係需要治療，咁你咪接受，跟住咪配合嗰個治療咯。咁我係到我差唔多第3次化療，我先至講俾我個女聽嘅。哦，即係我一路都冇講嘅。咁啊，跟住當然我一講佢就即刻翻嚟香港就第4次嚟陪我定唔知。但係你知佢住喺英國噶嘛？咁我三個星期就打1次化療，佢又冇可能咁長時間唔翻工噶嘛？你明唔明啊？咁即係我做得啱就係我唔講俾佢聽咯。咁我妹妹都係當佢哋翻咗台灣啦，我先至講俾佢聽。我妹妹就係第4個化療嗰陣時就嚟到香港探過嘅。咁我點解想講咧？就係因為我亦都有好多其他嘅朋友嘅小朋友嚟生病，咁佢哋嘅父母就打俾我，即係問我佢咁樣即係好扭計啊，又好掹憎啊，又點啊，即係我哋唔知要做啲乜嘢啦。咁我話我唔識佢嘅女，我就話我識佢嘅父母，你肯唔肯俾個電話我自己同我打俾佢，我自己同佢傾偈，係我同佢傾偈。咁我想講嘅就係話生病我知道好辛苦，有時啲人就話俾你聽，我明嘅，你唔明。如果你自己冇受過咧。喺治療嗰個期間咧，係有幾辛苦嘅。我可以話俾你，我唔會呃你，係好辛苦。我做電療、化療嗰陣時，我痛到全身嗰啲骨都痛嘅。但係呢個經歷俾我感覺咧，就係話喺身體感官上面嘅痛咧，任何呢種痛咧，你信我，佢係淨係有一段時間，佢一定會過嘅。譬如我嘅化療啦，我係3個星期做一次啦。咁我打完化療嗰日咧，嗰晚如果我想，我可以出去食飯嘅喎。但係當今晚瞓醒之後嘅第一開始咧，我一定立即就好辛苦就開始痛噶啦，嘔啊嗰啲又唔使講啦。嗰啲副作用開始係啦，開始嚟啦。同埋我嗰個化療係痛到咧唔識解啊，總之裏邊痛到出邊，你都唔知邊度痛飲，即係全身都痛。係啦，但係你冇嘢可以舒緩佢。冇嘅，咩止痛藥、咩食落料都冇用嘅，你明唔明啊？All you can do係總之就係忍住，就忍住。咁啊忍咗到第8日咧。佢就開始好啲啦，差唔多2個星期咧，佢就好似唔痛咯喎。咁第3個星期咧，佢又好似你如果真係想見人食下飯，你係可以去食下飯嘅。當然我唔係好敢，因為我覺得喺嗰陣時我免疫力好低啊嘛，我就唔會亂去街嘅，因為我唔想如果你免疫力咁低嗰陣時，係啦，即係我就係呢方面好 careful 嘅。咁所以咧呢個過程係痛8日，跟住第9日開始好啲。第3個星期開始，即係第15日開始啦。咁呢又唔痛咯喎。但係當你過咗幾日6日到嘅舒服嘅時間咧，佢又嚟過咯喎，又要經歷過咯喎。嗱，呢個係辛苦嘅，因為我要經歷6次啊嘛。即係你知道嗰個 procedure 係咁樣，你係會辛苦嘅。但係你真係你哋要明白，佢真係會過㗎。你忍，終於第6次。嗰次我都必須要承認啫，哎呀，日日咧我喺屋企，我瞓低梳化，好似我瞓呢邊阿蘇喺嗰邊，佢又唔會講嘢騷擾我。咁總之我似個鬼魂咁樣喺房瞓。跟住如果我覺得我想起身啊，咁我又行出嚟聽，咁行一個圈，又唔使講嘢嘅。咁總之一望就望到嗰個人喺度啦。跟住咧你可能又好唔舒服，跟住你又行翻房又瞓低啦。即係點樣講咧？即係意思，因為佢講咩都幫唔到我啊嘛，咁我亦都唔想講嘢，因為我又冇力講嘢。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嘅屋企人啊，或者你身邊嘅人咧，其實佢哋可以做嘅最好嘅就係佢哋喺你旁邊，即係只要你知道佢哋喺你旁邊，其實你唔使專登去做好多樣嘢嘅。咁我點解講我同阿蘇2個都係2次癌症嘅患者啦？我哋都係一個好好嘅病人。點樣咧？就係我哋從嚟唔會花時間喺度。即係諗點解啊？點解我啊？點解我咁唔好彩啊？其實患病冇人解釋得到點解會患病。當然而家有好多説法話我哋平日食嘢啊，生活唔健康啊，係呢啲嘢係會影響噶。我相信唔多唔少會，但係大把人佢係生活得非常之健康，又唔食煙又唔受食唔飲酒，佢又係照樣生病好咩噶嘛。所以呢個其實咧，即係唔知。當然，如果你較後生，咁你話
我由而家開始，我比較 careful 自己啲食嘢，唔好即係盡量唔好將啲唔好啲嘢擺落口啊。咁你做啲運動咧係有幫助，唔係 guarantee 你唔生病，但係有幫助。點解我咁講咧？譬如我以前咧，我跳舞嘅，我一個星期跳5日，起碼5日舞，每日跳幾個鐘嘅。咁呢個同我 cancer 有冇關係咧？有關係。我覺得因為我以前個運動量，我先97年我就喺度跳，即係跳到每個淨係累積到我生病，我係19年生病㗎。咁當我喺度做呢啲化療，我喺呢個成段呢個癌症期間，我要去化療，跟住電療同埋2個癌症啊，唔係淨係1個2個添。咁有咩分別咧？就係我叫自己呢個身體叫架撐啊，即係呢個架撐都叫做可能你嘅平日比較耐用啲啦，耐用啲啦。咁所以你變成對抗呢啲嘅時候，即係咧你 strong 啲咯，因為如果你平日嘅體質唔係咁好，我相信你要對抗呢啲嘅，你嘅辛苦一定會仲多過我嘅。咁點解要講話做咗好病人咧？就係有時咧，我哋生病，我知道辛苦嘅，我都辛苦嘅。好似我咬到黐肺，我係呢邊咬完咧，我嗰邊就會食嘢嘅。我係嗰種人，即係我知道我一定要食嘢，我一定要食嘢，我一定要擺落去，等我可以同嗰啲癌細胞去到對抗嘛。咁所以咁我又唔投訴嘅，我又唔會發脾氣，即係我唔會做啲嘢令到我身旁嘅人即係唔安樂、辛苦，搞到佢哋擔心。係佢哋搞到佢擔心，你又其實又幫唔到你啊。嚇咁樣咧，大家我覺得喺咁樣嘅氛圍之下咧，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反而好啲咯。有時你知做照顧病人啲你要唔要點啊？你要唔要點啊？你太多嘢咧，你又係兼顧唔到，其實兼顧唔到，同埋佢又未必想要，佢就會開始就令到大家嘅心情都唔好咧。係做咗佢食嘢方面，係食嘢方面嚟講好得意嘅。咁好多人一生病就問你，你係咪要食啲補嘢啊？係咪食啲乜嘢？我你唔好教我。我同阿蘇兩個都好笑，我哋會變成好似個大肚婆咁樣。基本上點解咧？因為你個化療整到你個口咧，你係除咗好淡味啦，係同埋你又咬咧，你諗下你食咩落去又咬咗出嚟，咁你明唔明食咩其實都差唔多啦，最後都係嘔啦。其實又唔係喎，我嗰陣時唔得，我好有心機嘅煲咗個魚湯，即係番茄魚湯，有番茄就比較有味啲啊嘛。咁我就煲咗個好靚嘅番茄魚湯咧，我其實就用嗰個魚湯做湯底咧，河粉啊咩，我係咬完我就都逼自己吞落去，咁我起碼都叫做有啲。又唔係肥太肥，你有啲營養嘅嘢落去啊嘛。咁我都仲要自己都會即係諗自己要食咩嘢啊。因為真係嘅，你旁邊嘅人佢唔知道點樣照顧你啊。係啊，唔知你需要真係唔知㗎，佢又好驚㗎。其實，所以我就同我朋友個女講話，你父母擔心到你不得了。一係你就講俾佢聽，你想食咩嘢或者點。我話你唔好猛憎，我話你呢個猛憎，我知道你辛苦，但係你知唔知你個父母而家又好慌。佢哋又好心痛，係嘛？你嗰個女先至得嘅20幾歲，我都介紹俾佢聽，我話咁結果我同佢通過電話之後，佢就我父母話好多謝你，即係大家明白咗之後，我話你哋又唔好太過硬啊，好似成日要去煩住佢，係咪？即係大家一個了解咁樣咯。係因為照顧者通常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擔憂，因為佢又唔了解究竟生病嗰個經歷係點樣。啱啊，絕對係啊。其實生老病死呢樣嘢，可能因為我。第一，我歲數係好大啦，同埋我係對生老病死嘅睇法咧，我係覺得係生死嗰啲係注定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我覺得，如果你係輪到你要走嗰陣時咧，你就係要走噶啦，唔理你病唔病，你都會走嘅。咁大家唔好對癌症咧就覺得好似睇戲咁樣，聽到我有癌症啊，就好似醫生我仲有幾耐命啊，唔係一定咁樣嘅。我而家咧，我19年第一個癌症，呢個子宮頸癌啦，咁我跟住 exactly 好得意㗎，2年之後嘅同一日，我喺屋企做拉筋啊。咁我哋女性我好曳嘅，其實我應該好唔好嘅。而一樣嘢唔好就係以我咁嘅歲數同埋我父母咧。都係癌症病人死嘅，咁我應該其實係要好 careful 自己，即係起碼即係固定去檢查咩？我當然都冇啦嚇，即係呢個唔好學我啦。咁我係拉筋嗰陣時拉，咁你知醫生成日都講，女性自己喺屋企摸下胸咁啊，摸下有冇啲。我次次一摸我都唔知摸乜，我點知嗰個你而家揾緊咩咧？咁摸你好驚嘅，啲摸親到好似有一嚿嚿嘢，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從來冇摸過。但係嗰日好得意，嗰日拉筋嗰陣時，我就覺得好似呢個位置好似有啲嘢揞住咁樣。我摸下摸去，真係摸咗幾次都真係覺得好似有粒嘢咁嘅喎。咁我當然打電話俾我自己嘅醫生，我話
我唔可以出嚟睇一睇俾你幫我睇睇嘅。佢話你唔使出嚟睇我，佢話我立即幫你 book 呢個 mammogram， 你而家立即去係檢查。就又係嗰個年，又驚喜地發現咗，未即刻知，咁樣做咗 mammogram 咧，今次就唔同，今次因為你嗰個 lab 要4日先知嘅，咁變成咧我係結果4日就答講緊初4，咁就起碼咁其實唔係好多嘢未開噶嘛，咁啊結果我係到初8先至，初7我先至睇到醫生，咁 confirm 咗，但係我又唔係即刻立即。做治療係，因為佢又唔得閒，又要隔咗1個星期先至開刀。我2個癌症我都可以講，我係算幸運嘅，我唔係去到一個最遲嘅時候先發現。但係乳癌我要分享一樣嘢，我唔知道在外有幾多女性係啊咁啊對呢件事嘅睇法。原來最波動我唔係因為我得咗個乳癌啊，係反而知道 confirm 咗係乳癌之後咧。咁啊，醫生咧，佢一定要俾你睇嗰啲相，咩相咧？就係嗱，而家咧就係要開刀嘅。嗱，而家因為你嘅腫瘤咁細個，咁我哋就圍住嗰粒腫瘤周圍咁樣開刀會切晒出嚟。但係當時我哋就攞去化驗啊嘛。咁若果你化驗知道你切除嗰啲地方已有過散喎。咁佢就可能要畫下多啲，畫下多啲。咁如果萬一超過一個成度咧，佢就唔得噶啦。佢話咁我哋就會停止呢個開刀。咁等你醒翻就要先通知你，你就要話俾你聽，我可能係要成個乳房切除嘅。咁即係嗰個情況就係，咁佢又俾我睇咗好多切除咗之後，如果你要重建係點樣重建乳房手術嗰啲。哇！呢件事咧〜喺我個腦中係 border 咗我咧，由即係知道消息開始，即係知道佢見佢嗰日啦，到佢開刀咧，嗰度差唔多有10日時間，我搞到我日日都瞓唔着覺，因為原來我發現呢件事嗱，我而家都老到咁樣啦。其實呢個女性你話切除咗即係乳房有咩問題咧？我又唔係需要再着 bikini 啊，或者乜嘢啊，唔係呢個問題啊嘛。或者我甚至我有個老公，我可以理解。如果你好後生，呢個女性啊嘛，如果你切除咁，你原來咧咁點啊？我一邊有癌症咁，我而家要切除一邊啊？咁點啊？咪好奇怪。佢話係啦，所以有好多人就選擇兩邊都切除。我冇啱咁你呢個兩邊，我點解要兩邊切除啊？佢話嗱，譬如咁，如果你切除一邊，你做一個袋嘅嗰啲叫咩啊？乳房重建係重建嗰啲一個袋嗰啲咧，係佢話嗱，如果你淨係做咗一邊咧，個問題就係，咁你日日面對呢個鏡嗰陣時咧，一邊就永遠都係幾挺嘅，咁你真嘅乳房咧就越嚟越跌嘅喎，咁你就係兩邊唔平均㗎。我話嚇，有啲咁樣嘅問題㗎。佢係啊，咁所以咪有啲人咪切除兩邊就做兩邊咯。咁我係一個對任何假嘢嘅嘢，我係完全唔可以接受㗎。所以如果你要擺一個假嘅乳房喺我個乳房嗰度咧，我已經第一唔可以接受呢件事啦。跟住仲，但係唔擺係點啊？又不對稱日日嗱，呢個問題就係你係日日照鏡，你係會睇到呢件事嘅。即係呢件事對我嚟講係波嘅。好啦，咁樣啊，兩邊都切除咩？扁晒啊！咁我又有拉嘅喎，又望住，咁我又好似唔得喎。開心。佢就話嗱，如果正面最好嘅做法咧，就喺啲背打橫開個刀，又唔知攞呢個，我唔記得咗係皮啊。muscle 啦，總之攞上嚟做重建咧，咁你正面睇咧就係最自然噶啦。咁呢個係叫做最好嘅手術，最好，但係唔係 perfect 最好。但係你背後就有一條咁大噶，即係拉，即係 forever。咁我就覺得無論點樣都有拉。係啦，對我最大嘅 border 咧，其實係呢個。我唔知道係出邊有幾多女性嘅朋友咧，對呢件事嘅睇法係點樣？因為對我嚟講咧，反而呢件事係一件最大嘅 border。咁我好佩服個發言員啦。跟住我一講呢件事，我身邊其實有啲朋友咧，佢哋好後生已經有乳癌。我個朋友居然有，我其中有2個朋友居然係全部2個都切除咗。咁佢哋就係擺即係重建咯。你唔知㗎，其實如果唔係我生病，我講起呢件事，原來我都唔知道佢哋係已經做咗呢樣嘢。我淨佩服到佢哋冇睇頭地咯，好 tough 咯。即係因為對我嚟講，我覺得女性啊，你會面對或者你
太後生，你會面對交男朋友，或者你已經結咗婚，你會面對你個老公，你會覺得作為一個女性呢件事係咪會影響到你自己個婚姻嘅關係啊，或者一個感情關係？呢個係一件嚴肅嘅問題嘅。咁你話講完咁多嘢啦，有咩辦法可以做咧？咪要立時去，應該幾耐檢查一次要去檢查咯，知唔知啊？嚇，真係因為較早咧，即係好似結果我較早，我好彩就即係劃咗嗰個範圍啦，咁同埋淋巴過咗幾粒之外，我就冇，結果我係唔使切除嘅。但係呢個經歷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嗰10日嘅經歷，我日日咧係border我多過我嘅嗰個癌症嘅。子宮頸癌多過。點解？咁你哋自己幾個人根本都未搞清楚？即係4日後已經入醫院啦嘛，係咪？我連下搞知噶嘛，咁已經連初三已經做晒，開刀已經整晒，同埋子宮頸癌冇嘢要切除出邊嘅嘢啊。所以外面睇唔到有啲咩影響。係啦，乳癌原來係有啲唔同㗎，係咪？原來會有呢啲問題㗎。咁就係咁咯。呢兩個經歷就係，即係你問我係咪？我唔知道人哋係咪覺得好 ridiculous 咯？即係嚇，你仲 worry 嗰個乳房嘅嗰個重建多過嗰個。我唔係㗎，波特嚟㗎。其實係啊，因為你會每日都見到個。啱啦，因為你啱啦，你講得非常之個重點就係我哋開刀又好乜都好咧，你都有一個療程嘅時間，你過咗就冇啦嘛，你明唔明？過咗呢個就過咗，你唔會。但係當你有一個 scar 喺度嗰陣時咧，你係日日都會睇到㗎嘛。咁呢個感覺就係你日日都要經歷一次，不斷 remind 你自己嗰種痛啊，唔舒服。係啦，咁呢個問題咧就唔，萬一如果你已經有生病或者啱啱發現生病嘅，即係呢個問題你哋都要即係諗，你嘅醫生一定會解釋俾你聽係點做嘅，你可以點做㗎啦。只不過我真係想講俾你聽，反而呢個心理呢個關口係要重視嘅。我喺嗰個時候咧，我係其實仲早期過我哋一個癌症，但係嗰10日咧，我嗰個唔開心嘅嗰個唔穩嘅嗰個情緒咧。係多過嚇，我 worry 過多過一個㗎。我冇諗到我原來會對呢樣嘢，都老到咁啊，仲會對啲人即係咁 border 你嘅。就算甚至如果你要兩邊切除咪切除咯，咁咪點咧嚇？原來但係唔係喎，原來即係好得意嘅。有時你嘅 focus 係去到一個地方，你其實唔知嘅。我唔係 worry 嘅，我係咪最遲啊？我仲有幾耐命啊？我唔係嗰啲喎，我仲係都諗緊啲嘢係呢啲嘢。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大家要留意嘅咯。但係嗰10日你有冇話諗過最 worst 你自己個情況會係點？我就係真係揀唔到一個咯。點解話我連最後嗰個話前面幾自然嘅嗰個我都覺得唔係咁 perfect， 因為佢真係唔 perfect 噶嘛。咁同埋因為我呢世人咧就開過睇先嘅呢個刀位，已經在嗰陣時已經開咗 before 乳癌開咗3個，一個係生女啦，一個跟住27歲嗰陣喺後邊我有生咗個拉係咁長嘅，係因為我血壓好高，咁我割咗左邊嘅腎上腺，咁啊跟住第2條又係就係一子宮頸癌啦嘛，所以 by then 咧我身上已經有3條好大好長嘅傷口，前面有2條好似火車軌咁樣啦，後邊有1條。咁如果我呢個魚嘅再嚟一家個背咁樣咧，即係我就係有4個。咁我點解唔燒啊？我淨覺得咧，我就有少少覺得自己係咪好似 butchers 嗰啲台上面你嘅一條死豬咁樣咧，好似俾人哋好多刀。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咧，呢啲係因為咁多其他嘢加埋，你就有啲。好似呢個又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嗰個唔係一個方法。呢個咧就係真係要睇下你自己嘅個性，同埋你自己嘅選擇啦嚇咁咯。不過好彩就係聽到醫生就話你唔需要啦，你就係啦，係啦。我一醒翻嗰陣時開完刀，唔係啊，係佢好想呢，跟住我話點啊？佢話放心，咁佢話意思即係唔使，咁我就OK，咁我先至咩？即刻食飯餐好嘅慶祝下先。喺呢度更加要呼籲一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嘅嘢啊！我覺得係最緊要一樣嘢。我唔知你哋有幾多人買保險，我唔係賣保險嘅，但係我真係要呼籲大家一定要買 medical 嘅保險。我會係嗰種奉勸你哋咧，我情願少去一個旅行，或者做咗一樣嘢啦。我一定要買個 medical 保險，你明唔明啊？因為
對我嚟講，我真係覺得咧，你話你後生你去邊度旅行又好，或者食咗一餐飯有乜所謂啫？但係你要明白咧，當你生病嘅時候咧，你係唔係一個舒適嘅環境咧，係 make 好大嘅 difference 嘅。唔係你自己生病嗰個人唔使 worry， 嗰個醫藥費就唔使講啦。嗰個醫藥費香港係天文數字嘅，你知唔知啊？係天文數字，係嚇死你嘅。咁同埋咧，我兩個 case 就係我生病，我都係立即邊個醫生都好，我一定揾個醫生朋友就揾邊個醫生，我係立即去揾嗰個醫生，我係以最快嘅時間之內，佢就入到醫院可以開到刀，我唔需要 worry about medical 嗰個錢。我冇買到危疾啊，即係賠錢俾我冇，我唔買唔起佢。喂，但係問題我有呢個觀念，我知道一定要買保險，所以我嚟到香港，我2005年嗰時，我一嚟到第一件事我就買咗個 medical 保險嘅。醒目啊！由嗰陣時，因為我父母兩個喺台灣都係癌症病死㗎嘛，咁我知道佢哋每一個都經歷咗成5-6年先至過身㗎。咁你知唔知喺醫院除咗呢個 medical 嘅嗰個費用之外咧？就算你唔係住緊 private 嘅 room， 你係講緊每一日，你嘅家人可能嚟照顧你嘅車錢啊，你全家人出嚟喺度街亂咁食嘢啊，你知唔知所有一個花費？如果你有經過幾年，你都係一個幾係啦。咁當然我可以買到嗰個 medical， 我唔需要 worry 全部。總之我住邊度，我都可以去住。我係一個自己最舒適嘅環境之下，同埋我冇咗呢個 worry 啊嘛。係咪？少一份擔心都係。係啦。如果你問我話治療，我覺得就係你嘅人咧冇 worry 咧，你嘅情緒樣嘢你就會 up。咁你對抗所有呢啲嘢咧，你都會比較係一個比較安心少少，有啲 well prepared。係啦，即係唔知點解冇保險公司請我幫佢哋做宣傳咯。因為你知唔知啊？我呢2個 cancer 同埋我做咗一個心臟支架，我可以話俾你聽，我由05年買 medical 買到而家咧，係 way over cover 咗我俾出嚟嘅錢啦。即係可以講俾你聽，香港啲真係好得人驚嘅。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非常之重要嘅一件事。咁你生病咗之後咧，你生活習慣會唔會都有啲改變啊？咁樣絕對有改變咧，就係而家講咧就唔係話負面嘅講法，係正面嘅講法。我係過我每一日都好似今日係我最後一天。哦，點解咁講咧？即係以前後生咧，你好失戀又好乜嘢好咧，你成日會花時間喺度。即係諗好多啊！唔係啊，抱怨，唉，邊個對你唔好啊？一係嗰時點點，即係你會花好多時間做緊呢啲嘢，咁呢個人嘅情緒唔會開心噶嘛。咁而家我意思即係咩意思？我咁講，今日最後一天咧就係第一，你唔好花時間去喺嗰啲唔開心嘅事同埋人度，呢個係一個好高嘅導航。但係如果你好練到 very good， 我而家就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就係我身邊唔會有任何人可以令到我唔開心嘅。因為如果我唔開心，佢如果講嘢唔啱我聽或者點，我根本唔會見呢啲人。我亦都唔會將我自己擺喺一個環境係令到我唔開心嘅。點講法？點呢句説法點講咧？就係譬如嗰啲好大嘅嗰啲 party 咧，我一定唔去嘅。我唔理你生日好乜都我都唔去。點解咧？我試過。呢個係10年前啊！我諗我同我咗一齊去過之後，哇！我哋成個都悶到死。我哋從此就講呢啲無謂嘅，呢啲我哋唔會去噶啦。送禮人道咪算啦，禮道算啦。總之任何環境，任何就簡單嘅一個飯局不得好，唔啱傾嘅我唔會去咯。最緊要自己心情。我係啦，即係咩叫做快樂？快樂點樣快樂啊？日日哈哈哈咁叫快樂唔係啦。快樂嘅意思，我覺得咧，如果你嘅人冇擔憂。冇擔憂或者生活嘅過生活冇，但係基本嘅生活可以過到，即係譬如交租啊，即係咁你咪有足夠嘅收入，有努力嘅工作，可以最大嘅擔憂其實都係交租啫嘛。我到而家我都要交租㗎，係咪先？咁你有咩 worry？其實唯一一樣嘢就係交租，咁我就係買保險交到租咁咪得咯，咪做嘢。你明唔明？即係唔需要諗咁多啊！我意思唔好花時間喺度諗太長遠嘅嘢啊！因為生病啊，攞佢生完咗之後，你都唔知其實
我都唔知佢聽日發生咩事啦。係啦，咁啊你又經歷我哋嘅疫情啦，又 lockdown 啦，咁所有種種呢啲嘢，你其實我個人覺得唔係淨係我改變，我覺得全香港嘅人都，甚至乎全世界啲人都改變啦。第一，而家世界經濟真係好困難，因為我哋呢幾年嘅問題咧，咁你全世界都係一個喺處於一個大家都係需要 recover 嘅時候。我覺得咧，而家所有香港人嘅心態都係，大家會突然之間有個警惕，哇！可能你有幾年時間會無端端會停頓嘅喎。係咪？我哋又唔係打仗喎，我哋唔係打仗喎，但係我哋個個都要喺屋企韞住喺度喎。我同我女幾年未見過面，我同我個妹妹喺台灣咁近，我又見唔到，都唔係打仗，點解會見唔到嘅咧？即係呢啲嘢，你係咪仲 shock 過我自己嘅癌症啊？即係幾樣嘢加埋，我覺得就係而家嘅人更加會比較珍惜，我覺得嚇，即係會珍惜自己有嘅嘢啦，起碼我自己係咁嘅咯。我會睇到我自己有嘅，我會珍惜多啲，同埋我更加唔會去浪費時間喺一啲唔值得嘅人同埋事上邊咯。咁咧越嚟越識得讀書喎。以前自己喺屋企咧冇節目咧係坐唔到嘅，覺得好似全世界都好多節目，哇！我好似俾人哋遺忘。係啦，但係你唔覺得嗎？你經過呢幾年，你留意下。幾多人開 YouTube 啊？幾多人煮餸啊？個個都變成一個廚神啊！即係大家，因為你混咗喺屋企，你冇嘢做嘛，咁你自己會去諗嘢做。大家都要真係要堅強啲、輕鬆啲。越係辛苦咧，我覺得你嘅嗰個氣咧，心態應該要越輕鬆去面對。要 up。真係要 up 嘅，要 positive 嘅，要 up 嘅。即係我知道講嘅，你乜講咩嘢啊？你又有乜 positive up 啊嘛？咁即係咁話俾你聽啦。你起身咧，有幾多人自己起身對住個鏡咧，會覺得幾好啊！我今日仲活着，係咪啊？我又好 lucky 喎！嗱，我手腳全部喺度嘅，即係幾好啊！我又有女又有即係乜，咁我哋就好開心咯喎！唔會嘅，起身都係喺呢個天。天都唔幫我，咁灰太陽都冇，怨呢個怨嗰樣，嗱有咩分別咧？因為如果你起身，起碼你叫你自己諗嗰啲嘢咧，你嘅人係一定會 up 啲嘅。但係如果你嘅人一起身，你就係相信我，你嘅氣一定係低落去嘅。咁會有咩反應咧？如果你見到朋友啊好乜都好，如果你嘅人係 up 啲嘅咧，人哋見到你開心啲嘅，係咪人都會見到你兩眼啦？嗱，如果人哋見到你，人哋都唔會想望到你兩眼啦，係咪？德善堂中醫服務香港超過20年，首創中醫專科服務，涵蓋皮膚科、婦科、痛症科同埋腫瘤科，自強醫師團隊守護你同屋企人嘅健康。咁 how do we make the day every day 自己咧？咁我諗真係每一個人都係。自己嘅要將你自己，我生日會好笑嘅，我講我嗰個經歷下。第一次化療之後咧，頭髮咧沖 shower 嗰陣時咧，就好似睇人做戲咁樣，頭髮哇一甩一側，個頭髮就一側冇咗咯，成側冇，成側真係成側，哇！即係睇戲真係原來真事。跟住咧，我沖完個 shower 我睇我頭咧就好似辣痢咁樣，呢度冇咗一忽，呢度冇咗一忽，咁有啲嘢咁樣撐出嚟，好醜樣啊嘛。咁我就打電話俾佢飛髮鋪，嗰日星期日，係第一個其實平日我唔熟嘅 hair stylist 嚟嘅。我問佢你介唔介意我而家嚟揾你，你幫我剃咗個頭髮咁樣。佢話我唔介意，咁我就嗰日就出咗去剃頭髮。咁佢幫我剃咧，佢初初佢驚我唔係好接受，佢就剃淨少少。咁跟住我話唔緊要，我話你剃晒佢啦嚇，咪剃晒佢咯。我點解要講呢個啦？咁我咪光頭啦，係咪先？咁光頭咧，一個女人咧，始終冇咗個頭髮啦。咁你喺屋企咧，就算我都花咗少少時間喺我個工人姐姐面前咧，我可以即係唔戴帽嘅，因為你都好似有一個唔知人哋咁啊，驚嚇親人咧點。咁終於我自己 feel comfortable 啲啦，咁我先至喺屋企先至唔戴帽嘅。我就想講有一日好笑啊！咩叫 positive thinking 咧？我走去摸我個光頭。我摸佢，因為佢摸佢，立令唔係立令咯，就係喺平日睇戲咪立令嘅光頭嘅，咁佢一摸咧，哇！
黐啊，黐，吉住咁啊！就算我冇乜吉住，我話因為咁嘅吉嘅咁奇怪嘅，係啊呢個感覺啦。咁你就開始咧，我係由嗰日我摸咗個頭之後，我開始喺我工人姐姐面前，我會除帽嘅。即係點解咧？你嘅心理你去接受咗件嘢，自己真正去 comfortable 去接受嗰件事。咁你喺自己屋企，你都唔可以，即係如果你都唔可以咩啲話。唔可以做翻自己嘅事，係啦。咁咧，我夜晚又瞓唔着覺啦，咁我又同嗰個癌症嘅呢個細胞傾偈咯喎。話喂，好咯喎，好瞓咯喎。話如果你仲唔快啲幫我瞓覺，我會死嘅喎。咁好會死，你都關埋啦，對你冇乜好處。即係我好奇怪嘅，我係會做下呢啲傾下偈。我真係同佢傾偈，唔係講笑嘅。咁有一日咧。我自己就化咗啲妝咧，我就幫我自己影咗個嗰個一個光頭嘅相。我留咗一張相啊，做紀念嘅。呢一個 moment。係啦，即係喺我冇乜俾人睇我自己，但係我自己即係會留喺度咯。即係我意思點解講呢啲嘢咧？你話我意思想講係，如果你可以好 comfortable 嘅去面對呢啲嘢咧，你嘅人就會舒服啲嘅。其實有時都係啊，即係大家雖然見到個環境好似好差咁，但係如果連你自己都唔接受自己，唔俾能量自己嘅話，其實你都好難去面對生活唔同嘅難關卡。其實咧，我就覺得係咁嘅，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咧，咩事情都係你自己喺度諗啊。人哋睇到我點，即係人哋見到我點，你就幫人哋諗人哋見到你嘅時，個感覺會點。其實乜都係你自己諗，你唔知人哋點噶嘛。咁講真啦，如果你生病，當係人哋一見到你都知道你生病，人哋唔會點噶嘛。但係你自己就會諗好多嘢，係咪？咁我今日同我叔一齊，佢係一個女人啊嘛。咁我覺得嗰個關口同男人又唔同啊嘛。當你面對自己老公，始終男女應該有少少唔同。你會比好女性係好介意自己嘅樣。佢唔想喺你自己嘅老公面前，或者俾佢睇到一個最咁唔靚嘅自己啦，至少。即係所以呢啲種種嘢咧，就係其實真係要放鬆。呢啲嘢會過㗎。你睇我咧，我諗起頭髮咪生翻出嚟咧，我仲最好彩嘅就係叫佢生翻出嚟，白色咁樣都 OK 喎。我從此唔使染頭髮添，而家唔知幾好。呢個又就我個頭髮咁樣又靚又話型又乜係咪啊？咁仲要唔使以前成10日2個星期我要染白頭髮㗎啦，因為出得好快啊嘛。你諗下我成個頭都白嘅係咪？咁所以其實好多樣嘢有好有唔好啊。呢啲咪就係生病之後一個得着喎。我又覺得咦幾好喎，又變成一個幾好嘅嘢咁樣咯。所以點講咧？我當然我明白，我好感恩㗎。我好感恩就係雖然我生病，但係我因為發現得早咁所以咧我今時仲坐喺度啦，係咪先？咁而家睇先21年，而家23係咪啊？係。即係我嘅就嚟24啦，即係我個地嘅癌症都已經踏入第3年。係啦，就開始穩定。係啦。咁其實你問我話，我自己個人理解咧。人哋成日講你係咪好返啊？好返，我唔知道咩叫好返嘅。其實癌症就係無端端你俾人哋通知你有癌症，跟住咧你可以切嘅切，你可以除嘅除，跟住化療電療，跟住咧醫生就話俾我聽，我哋可以做嘅嘢做完㗎啦。咁你淨係 pray 佢唔好再返轉頭嘅啫喎。係啊。咁其實同平日冇生病啲就係你會希望佢你唔會生咁病嘅啫喎，係咪？可以 pray。係啦，你係咪？佢唔係真係叫醫好咗你㗎。佢只不過即係話，總之你回院咁多年，你唔復發就叫做好咗，叫做踏出第一步咁解啫嘛。咁咪咁咯。所以如果你問我其實嘅心理咧，我已經係同佢共存噶啦，同呢個我 body 嘅 cancer cell 實係有好多喺裏邊噶，只不過要好勤力嘅驗血，知道你嘅嗰個 cancer 嘅 marker 有冇高咗啫嘛。我差唔多3個月我就要抽血啦，係咁嘅咋。你咁所以啦，咁你話我同冇生病嘅你哋有咩分別咧？我而家冇分別㗎，我而家就係經歷咗開刀，經歷咗治療，咁我咪又係坐咗喺度咯，我一樣繼續嘅可以做翻我平日所做嘅嘢㗎。跟住一個好嘅家庭醫生好緊要，因為嗰個好嘅家庭醫生咧就會提醒你幾時要做咩，咁你就
即係 keep 住去 check。咁所以任何病你都會可以早啲嘅時間發現嗰陣時，你嘅治療係好簡單，你就可以 cure 咗佢噶嘛，係咪？因為 cancer 都係絕對係有分第一期、第二期、第三、第四噶嘛，你明唔明？始終有噶嘛。萬一我個 cancer 再翻嚟，我諗我首先我就會問嗰個醫生就係、我而家如果再做呢啲嘢，究竟係可以好似我而家做咗之後，我都可以 recover， 跟住我叫做可以 normal life， 即係咁樣嘅質素嘅生活嘛？如果可以咧，我就會做咯。但係如果唔，如果你話俾我聽，你而家可能我哋覺得你淨係得幾多個月命咁，但係你做呢個可以再拖多幾個月咧，我未必會做。嗱，呢個唔係一個負面嘅 message， 我就係想講俾你聽，因為如果當你嘅人，我相信如果去到一個好 late stage 嘅 cancer 嗰陣時咧，通常你病發嗰陣時咧，你已經發出你個病嗰陣，你嘅人嘅身體一定好 weak 嘅。咁如果你做化療同埋所有呢啲治療，你係需要一個好 strong 嘅 body 咧，去同佢對抗嘅，因為係真係辛苦嘅。嗱，當然唔同嘅化療咧，佢辛苦嘅程度係唔一樣嘅。我2次化療嘅嗰個程度係唔一樣。我第一次嘅化療係真係好辛苦，但係我想講，因為你捱嗱依個我第一次嗰個3個星期一次6次都半年啦嚇，差唔多係咪？你知唔知跟住咧，你就要你嘅生活咧，你係 recover 唔到嘛？立即呢個 body 都係咩？你差唔多我都花咗1年半嘅時間，叫做覺得身體開始好翻少少。係，結果我第2次又嚟啦嘛。係。當我第二次嘅做咗我嘅嗰個電療之後咧，做電療唔辛苦嘅，好快添。我做咗20次，但係當我做完咗之後，醫生同我講：嗱，你而家先至開，你唔好以為而家做完啦，你就 finish。佢 actually 而家你先至可以 feel 到，因為電療令到你嘅人咧好似 body 裏邊好 burn 啊，好乾。咁我第2次癌症咧，我真係覺得我個身體係弱過第1次嘅。咁如果萬一生病，又當然要同醫生搞清楚你自己嘅嗰個 status 係點樣啊？需要做呢啲嘢，結果係你得到啲乜嘢，值唔值得你去咁做？做唔到啲意思唔係淨係講緊錢銀嘅嘢，係講緊你個 body 身體承唔承受到啊？承唔承受到，值唔值得？所以你值唔值得去承受呢啲嘢？嗰個 time 你用啲咩心情同埋一個質素咩質素嘅身體嚟過嗰個日子咧？我覺得呢個你要搞清楚嘅。咁我知道咧，你頭先啱啱講咗話你經歷咗2次患癌啦，咁你個心情上面咧都要有啲方法去令到自己抒發啦。咁但係健康，即係平時我哋成日都話要多啲休息啊嘛。咁知道你本身都係一個比較夜瞓啦，3、4點瞓都聽講。咁你會唔會都後尾調咗你個作息時間，即係？瞓覺咧我就調唔到噶啦，我自細我個嗰個 body clock 咧就係我係夜瞓嘅。當然我工作嘅時間呢，我幾點鐘起身做嘢我一定得，但係平日即係我做起身做咩啫？我唔好嘢唔需要嘛，咁我唔咪由得佢個 clock 係點就點咯。即係呢個世界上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我早睡早起啊點唔會。但係我覺得保持心境係一種最緊要嘅嘢咯。即係意思。可以又嗱瞓咧，因為年紀大同而家我個 body 一定唔同，越嚟越差噶啦嘛，因為歲數越嚟越大啊嘛。咁有時我喺下晝我都會好攰。咁樣你眯埋眼，如果你有本事瞌個甚至得10分鐘，但係嗰10分鐘係好寶貴嘅喎，即係好似你個 charting 咁樣，即係幫你個 body charge 咗啲係好一件好事嚟嘅。咁我嘅 key， 我覺得一個人就係保持心境開心就得噶啦。即係我冇嘢擔心㗎，我淨係擔心一樣嘢啫。交租。交租。唔係，我係擔心我啲錢唔可以養活到我自己到死嘅一日啫。我唔係擔心我而家冇呢個袋冇嗰個樣嘢，我唔會㗎。我又應使嘅錢我生，我又唔會亂花錢嘅。因為我覺得呢個世界變咗啦，千祈唔好亂花錢，因為揾錢好難，尤其揾錢嘅能力只有越嚟越低。咁所以咧，應做就做，但係自己開心啲嘢就去做。咁你明唔明？瞓得做咪瞓咯，唔瞓咪唔好瞓咯。但係總之每一樣嘢都係喺你自己中意嘅情況之下，咁呢個人咪會好
好 relax 咯。哦，咁所以其實你工作上面都唔會話特登刻意去減少。嗱，我個工作因為我冇得選擇啊嘛，工作係要嚟我噶嘛，唔係話我想做我可以做，但係就係咁嘅意思咯。香港呢幾年嘅咁多事情發生啦，咁我嗰行我嘅 feel 其實好多人都冇工作好多年噶嘛，我都係咪？我唔係淨係生病，係講緊成件事係咪疫情啱啊？係好多人。我最驚訝一樣嘢就係我而家嘅點講咧，即係面對我冇嘢做嘅時候，我反而可以 OK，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事。哦，即係以前會好焦慮、好擔心。唔係擔心，係根本就坐唔住喺屋企。擘開眼我就安排咗啲節目，要同有呢個飲茶，要呢個可能去做乜嘢，又食飯咩。總之呢個唔得閒又拉嗰個，即係你要將你自己嘅人就好似安排到咧，即係滿晒，係啊，咁你先翻屋企嘅。咁呢幾年咧，我係生病同埋呢樣嘢先至發現，我原來我住嗰屋企咁靚。又有草又有城咁嘅嘢喺屋企唔出得行㗎嘛，有冇住行，第一日又夠大，咁你又可以行，咁你幾 lucky 啊！雖然你生病啫，但係 at least 你有一個咁嘅環境俾你喺度療養啊嘛，你明唔明啊？我住喺未到西貢，即係井欄樹嗰度，你明唔明啊？我啲朋友都住喺中環。你以前咧就會無聊到你專登要揸架車出嚟咧，同你飲個茶，先翻去，即係你覺得好似有個節目。而家我真係我嚟中環好多喎，你做咩睇醫生？哎呀，後生啲朋友，你哋真係唔知會唔會想像呢件事，真係得意嘅。我以前嚟中環咧就係嚟行街啊、飲茶啊、有朋友見面嘅。而家我真係嚟中環，我所有啲醫生都喺中環。我一成3、4個醫生，咁我要睇親醫生咧，我就要嚟中環啦。咁所以咧，而家花錢花得最多係咩咧？買藥。醫生。唉，所以點講咧？健康真係好重要，如果唔係醫生就會成為你嘅朋友啊。我同我啲醫生個個都好朋友嘅，即係我哋啲思想我好得意啊！即係人生啲嘢好得意，即係你以前會覺得好緊要嘅嘢，突然之間你又會覺得都唔緊要都。以前花錢就喺度買啲袋啊、衫啊，一出嚟行街飲茶冇嘢做就走入鋪頭行，跟住梗買唔理啲需唔需要買啲嘢嘅，係咯。咁你咪真係係咪係好無聊咧？我聽得出你經歷咗呢一個病之後咧，你嘅心境啊或者你嘅生活重心其實都擺翻落自己度。其實你係好介意去留意翻究竟自己有啲乜嘢喺手啊，你嘅心態係點啊？我留意到咩係緊要，咩唔緊要咯。有咩？我諗每一個人一個擔憂咧，就係如果好多人都會覺得，哎呀，我買唔起樓。其實我都想話俾你聽，我今年69歲啦，我都買唔起樓咯。我呢世人都買唔起啦。但係我覺得就咁，唔知你哋有冇諗過咧？咁就算交租都唔係個問題噶嘛，係咪？其實你唯一個 worry 係收入啫嘛，係咪？咁你咪 focus 喺揾食嗰度咯。我哋以前咧，我哋後生嗰陣時咧，我哋做嘢啲錢都好少噶。其實而家做嘢都唔係多㗎，你唔好以為好多。我一年可能淨係做嗰1個月嘅嘢，一個日數都唔夠，我要 cover 我1年嘅開銷喎。咁咪我都過到而家69歲啦，我都未死啊！我成日都咁樣同我女講，即係唔好擔憂太多咯。即係我哋以前細個真係咁噶，我哋有嘢做就做咯，我哋冇諗過幾辛苦啊嗰樣嘢。但係我哋見只咁，即係好 grateful 有 income 嘅。咁所以你問我一個人生中間後生人，尤其女仔，梗會經過一個時間咧虛榮少少嘅，即係會覺得好似哇人哋攞個名牌袋，你冇好似你就覺得差過人啊咩啊？我都經歷過，相信我都做過好多呢啲嘢嘅。所以我而家話俾你聽，如果我屋企嗰啲袋啊可以變翻錢，我好想變翻錢咯。因為而家又太重啦嘛，係嘛？咁啊拎唔到啦嘛，咁點咧？啲衫好嬲，買過啦，我做過啊。問題而家咪擺喺嗰度咯，你明唔明啊？唉，咁咩叫最緊要咧？就係你嘅收入，跟住可以搞掂咗你嘅租金，咁就得噶啦，唔係咩？咁你食幾多有錢中意嘅一餐半餐咪食好啲，唔好噶嘛，好唔使好多錢噶咋，你明唔明啊？呢個世界冇人會餓死噶，真係噶。但係當然，如果你話我唔可以要到我咁樣嘅 standard， 咁啊 depends on 你嘅 standard 係點咯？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自己好辛苦，自己好辛苦去
去努力去 achieve 到自己少少嘅一個少少成就啦。係啊，少少唔可以話成就一啲少少嘅咩啦。咁我淨係想講就係我都冇，我係一個中學冇畢業嘅人，學識又唔係好叻。我係一個喺台灣出生即係長大嘅人，到17歲出道，咁我周圍 travelling，end up 我選擇離婚2次喺英國生活，我結果選擇喺香港生活。咁我想講嘅就係我係一個咁樣嘅女人，咁樣飄嚟飄去，我都經歷咗非常多嘢㗎，2次離婚，好多樣嘢，真係經歷好多樣嘢。我 up and down 我 down 嘅時候其實好多嘅，但係我都係冇死啊嘛。我成日都真係成日想講，我都冇死到啊。咁所以我意思，每一個人都會一定有唔順嘅時候，有嘅。人生中間其實唔順嘅時間都幾多嘅，但係真係第一，首先其實我哋嘅人生都係控制我哋自己嘅手㗎嘛，係我哋自己本身嘅 character 咧，你對事情嘅睇法諗法咧，就令到你會對好多嘢做出嗰個 decision 咧，其實就影響到你每一個下一步行嘅。咁所以如果你自己都唔係好知道你自己要啲咩嘢咧，你就我諗會辛苦啲。我就覺得我好幸運，我可以做我個工作係我都好有興趣嘅嘢。但係你知嘛，我哋呢行你唔好淨係睇到大明星佢哋嘅收入幾多錢，唔係咁樣嘅。因為我哋嘅工作咧係真係好被動嘅。我哋做藝人嘅工作咧，我哋係要靠人哋 approach 你嘅。我哋唔係有一個 steady income 嘅，你唔好樣樣都係攞啲嗰啲最勁嘅，但係唔係嘅，好多人唔喺呢度嘅，你明唔明啊？咁即係好多人你都要即係希望有人嚟 approach。係啊，同埋你要經歷一個好點樣都會有低潮嘅。Yes， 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有機會可以等到好嘅機會俾自己去做到一啲嘢出嚟，你明唔明啊？因為你諗下競爭都好大噶嘛。係啊，係咪要個角色一定要揾你做嘅咩？佢揾大把其他人做啊嘛，所以你要明白嘛，我哋係無形中間，即係好似我又唔係有任何公司 back up 我係自己一個唔係香港人添，喺香港咁樣浮，我都係靠我自己每一個小工作，我自己好努力，我淨係識得即係總之搏命去做好佢啦。我希望喺嗰樣嘢嗰度就有人睇到，咁啊希望可以樣嘢可以即係帶出下一個機會咯。即係我想講嘅咧就係。機會係一定會有嘅，但係佢可能嚟嘅時候幾遲，或者係嚟嘅時間係幾長。但係你可能會需要去耐性去等佢，耐性中間又包括咗啲錢咯喎。咁你但係問題我哋以前真係好慳噶嘛，你唔明啊？我最早以前我同一個女朋友 share 一個 apartment 添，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後生好多樣嘢，我哋都經歷過，唔係樣樣嘢，你淨係睇到人哋 luxury 或者風光嘅表面，其實都有唔同嘅低潮。我覺得可能我行去嘅地方就係我唔理經過生病嘅時候，雖然我喺香港，其實我冇親人嘅，我其實我而家呢個世界上得一個女就喺英國，咁我得一個妹妹就喺台灣，咁我有一個兒生女，一個侄仔，其他啲兄弟姊妹全部都過晒㗎啦，係得妹妹喺度。咁但係香港咧，我除咗阿蘇啦，我有2-3個好嘅朋友。我個人嘅個性咧，當我唔開心嗰陣時咧，我係會揾人傾偈嘅。當然係咪一定有人可以傾到偈？咁呢個你係要平時就交往嗰陣你會察覺到咯。即係呢啲係一個 build up。呢個可能我個個性。同朋友傾偈咧，即係做朋友有時啲嘢咧，你首先你要搞清楚一樣嘢就係，當你講嘢嗰陣時咧，你係淨係想發泄啦。有啲人講佢唔聽人哋講啊，佢總之自己講一味講，跟住如果你喺度發表意見咧，佢又唔聽你講，係咁講，咁你就會留意到呢種人咧，佢係要發泄啫。咁你咪由得佢發泄咯，係咪？咁有啲人就係佢講完之後，咁你聽講咧，佢又會聽嘅。咁我就覺得。你唔知㗎，你係要試㗎。你有啲朋友，你一講你會知道啱唔啱傾㗎啦。因為呢啲你平日其實應該會知道下啦。咁我就覺得揾人傾偈係一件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發泄。咁當然我 lucky，我有1-2個朋友。陳專業嗰時我喺英國，喺香港有個朋友，佢大過我尊重佢嘅。咁我都可以，佢又好夜瞓，又 happen， 佢又天光都唔瞓覺。所以當我係嗰陣時，兩個嘅時差就啱。係啦，處理嗰個好唔開心，即係老公有外遇啊，你又要離婚，你又唔知點算啊，前途即係黑暗嘅時候咧，
嗰個朋友咧就日日有同我傾偈，幾乎日日一個星期起碼傾幾日。即係我係總之我喺英國做完啲家務，你諗下我食完飯，我英國時間都已經係8點幾嗰個時間，有時都好逼人啦嘛。咁我都可以打俾佢，你瞓未啊？其實佢攞落嚟，我未瞓未瞓，你講啦。佢係由一個唔係太熟嘅朋友，可以俾我傾到變成一個好好朋友㗎喎嚇。咁我意思即係話，即係睇心理醫生咪成日睇生，點解要睇？其實你都係揾人講。傾偈安全嘅地方傾偈，你抒發下情緒。嗱，我唔知你哋有冇個感覺咧？我覺得人生啲嘢咧，你講還講，其實嗰啲問題咧係你自己都係最終都係要自己面對嘅，你知唔知啊？即係唔係話你揾啲人嚟傾咧，人哋就可以幫你，人哋可能會有啲 advice 有啲睇法，你可以聽，但係其實最終都係要翻轉頭嘅。但係我覺得咧，起碼我傾偈咧。我會即係 release 咗啲 attention 咧，因為如果你日日谷，絕對係唔健康嘅。你明唔明啊？咁啊，你會爆噶嘛？係啊。嚇！我諗而家當今小朋友好大嘅問題就係，自從有電腦之後，我覺得唔好講到去到而家添。因為其實如果你再問我咧，我就係去翻一個原始嘅問題，就係。人生咗小朋友出嚟就唔識得帶小朋友咯，唔識得湊小朋友咯。其實呢個先至係一個，其實呢個係一個最終嘅問題。我今時今日點解成日要 brought up 呢個 question 咧？就係我絕對可以夠膽講一句説話。姑勿論我同我個婚姻係最終都係冇即係成功，但係我盡心盡力嘅湊我個女，自己一手一腳就湊到佢15歲，我先至離婚嘅。所以我個離婚在我離婚嗰日咧，離開英國嗰日咧，對佢嚟講係一個 shock 嚟嘅。因為個媽媽日日喺屋企煮飯，日日湊，突然之間你要離開嗰個地方，嗰陣時佢都係 teenage，其實佢都辛苦㗎。但係冇辦法，情況就係咁。我話如果我唔走，我冇工作，但係我嗰陣時就嚟50歲咁嘅情況，呢樣嘢唔可以解作咯。即係我解釋俾佢聽，佢話你去啦咁樣。咁呢個咧，呢個係 real 嚟㗎。呢個係我哋兩個嘅關係係建立咗，由佢出世到嗰個 moment，我要離開佢，所以佢係可以體會到我當時嘅問題。雖然佢離開我好辛苦，但係佢知道媽媽唔走又唔得。佢都理解。係啦，所以但係我哋嘅關係好 solid，你明唔明啊？所以我相信佢都要一段時間去適應嘅，要去接受呢個新。但係 luckily 嚟講，點解可以過到骨咧？即係後尾佢入 King's，佢仲要到architecture 啩，不如我陣間驚訝，因為我自己連中學都冇畢業嘅人，我點會可以有個女咁生性，跟住出嚟揾嘢做，從嚟都冇困難，一路靠自己，我哋冇 backup 冇人事咁樣，就係一個 normal 嘅人。我就係其實講嚟講去想話，其實最終我想講嘅就係做父母嘅你哋，唔理你係咩原因之下生小朋友出嚟，咁你哋有冇自己盡力去好好嘅帶你嘅小朋友咧？咁而家我哋小朋友嘅問題咧，其實已經係嗰個 brought up 已經有問題噶嘛。咁其實呢個世界上對我嚟講，我覺得所有啲嘢咧，冇話絕對嘅，又冇話一定我咁樣做今次就會好過上一次，冇呢樣嘢嘅。我成日覺得，因為你嘅人一個個性咧，你自己嘅諗法咧，就係已經主宰咗你嘅 decision 嘅，你明唔明啊？呢個咧就冇得怪任何人嘅。咁當然做父母嘅，如果佢哋冇做，佢哋已經做啲嘢去到 teenage 嗰度，佢哋而家問題有好多問題，但係要面對好多樣嘢，佢哋唔夠 strong 啊！我記得我第一次唔知係咪失戀，我都好似諗過想自殺㗎。我有諗過㗎，但係我諗唔到任何一個方法令到我可以叫做一個好嘅方法，我唔夠膽去做，我冇做到。後尾好彩啊！後尾過咗之後，我心話為咗嗰啲咁嘅人自殺，我咪好蠢，係咪？咁你一過後，你就自己覺得。但係當時我哋後生嗰陣時，我哋真係有好多樣嘢，其實諗唔到咁。喺嗰個 moment 啊，其實係當下嗰個 moment 咧，你過唔到啊。或者係咪平日就已經要開始即係 open 自己少少咧？我個個性我係唔會俾人哋嚟主宰我嘅嚇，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唔會俾人哋嚟 make 我個 decision 嘅。我亦都係一個好難俾你影響嘅人嘅。咁你話有好有唔好咧？一定有唔好啦。係啊，正常。我即係我都撞咗好多板噶嘛。我撞好多板嘅，信我真係撞好多板嘅。你話人生中有冇啲嘢你做咗會後悔？就梗係有啦。但係
後尾你會諗翻，因為你自己做咗好多 mistake， 或者係做咗啲嘢，你覺得唔可能，如果冇做過咪好咯。Yes and no， 因為你做嗰啲嘢先至令過我而家個樣 more strong。I want to do better，我先至有今日嘅我嘛，你明唔明啊？以前嘅錯誤或者以前嘅後悔就成而家嘅自己，係真㗎，係真㗎。呢個唔係唔係攞嚟講，呢個係真事嘅，呢個係真事嚟嘅。所以點會唔會做錯事，或者係點會冇？一定有嘅，一定有嘅。但係好緊要嘅，仲有一樣嘢就係父母咧，唔係淨係父母，即係你有冇嘗試自己，即係做父母嘅同個仔女有幾多人嘅關係，其實可以傾到偈。咁樣講啦，唔好淨係講父母。你有咩關係？你係啦，真係。如果你任何關係，你都可以舒服噶，唔好講傾到偈啦，即係好舒服噶，將你嘅感受講出嚟咧。其實 step one 我覺得要咁，你試下就係自己試下咁樣做先。搵一個人同你去講下嘢先，去講下自己感受。你會驚訝，因為有時可能你驚嘅嘢，原來對方都驚噶。你明唔明啊？佢未必係你諗嘅一定係咁。當然你唔會個個人都啱，唔絕對嘅。咁你咪有啲唔小事或者平衡，你咪睇咯。我05年開始同佢一齊，2段婚姻加埋都冇咁長嘅。佢係知啊，佢知佢癌指數高啊，咁佢都唔肯去。咁我有咩辦法咧？佢就因為咬得好犀利，咁佢就唔肯食嘢。咁我睇住佢1個星期8日之內，佢瘦咗成10磅。我成日自私啲講，我想我死先咯。我又好同意安樂死嘅。我亦都同佢講過，如果我死咗，你盡快就幫我燒咗佢。德善堂中醫服務香港超過20年，首創中醫專科服務，涵蓋皮膚科、婦科、痛症科同埋腫瘤科，自強醫師團隊守護你同屋企人嘅健康。